好，又係呢個石壁出發。哇！做乜嘢？兩個都係傻傻地嘅。非常興奮啊！今日係，兩個都係傻傻地嘅。唔錯唔錯。現在嘅時間係1:54。好。哇！今日個天好陰啊，行就好舒服。不過而家爭少少風。又睇另外一個 YouTube 自己拍自己。好，又嚟到呢個路口啦，我哋要去向上面行。好，行去九嶺涌1個鐘頭同埋3個字。仔都上去啦。喂，呢個豬仔好朋友啊！的士啊！周圍都有佢啲豬仔好朋友喎。嗱，呢度又有啦。嗱，豬仔好朋友，嗱，嗰度又有喎。幾好朋友，好多喎。行緊斜路就完噶啦。影唔影到後邊嗰位啊？影到，加油！哇，開始大雨咯喎，開始有啲雨咯喎。行咗1個鐘頭嚟到大浪灣，不過唔喺呢度，繼續行。開始密雨啦，成副眼鏡都睇唔到嘢啦，就係。唉，不過都幾好，降下溫唔錯。啊，睇風景。超靚風景，唔錯啊！唔錯啊！ OK，收埋 Mary 音。OK。牛牛好大隻啊！見到呢個細牌啦，九嶺涌營地嘅細牌，再前邊就係落去啦。啊！終於九嶺涌啦，終於見到個牌啦。好，1個鐘頭38分 ，very good， 終於嚟到呢一個地方啦。好，九嶺涌營地，好，落去就到啦。Go go go！ 好，照計就落到去就應該收唔到電話噶啦。聽天由命啊！到呢邊啊，好熱啊！潑住先啊，好渴啊！好，哇！呢個顏色好靚啊！哇，好靚喎！綠色啊，係綠色啊，好靚啊！呢個位好綠色啊！哇，好似神秘花園嘅感覺咁啊！好啦，到個水源啦，係量多嘅，唔錯，水源量多。好，繼續出發。哇！啲綠道好似神秘花園咁，好正喎，好靚啊！綠色啊，綠色啊！你聽到嗌？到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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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終於嚟到啦！呢個位正喎。哦！咦？呢個位做大本營都好喎。好啊！終於嚟到我呢個由中學話嚟到依家先嚟到嘅九嶺涌啊！好，揾個位起形先。唉，終於嚟到啦我，終於嚟到啦！我上次瞓呢個位啫。好，起完啦。因為咧，其實呢幾日都係咁落雨嘅，咁所以我咧拎咗張雨褸天幕嚟到嚟做天幕啦。咁就用2張行山杖，再加埋個晾衫架，咁就整咗個陰陰地嘅天幕，好過冇，起碼舒服啲。掂。好，時間尚早，行下個沙灘先，望下先。哇！誒，潮退喎，係咪應該望下有咩可以執嚟食咧？有冇啲我識嘅嘢食咧？哇！你睇下發現咗啲乜嘢？
AirPod 嘅電池盒啊。然後頭先我見到佢仲着綠燈㗎，但而家唔着啦。頭先呢度仲着綠燈㗎，犀利！果然 Apple 嘅嘢係勁，但而家佢好似唔識着燈啊。見唔見到啊？仲着㗎個燈，見唔見到啊？真係浸到鹹水，浸到咁啊！已經係咁都仲識着燈喎，犀利！係嘛？見你仲識着燈，將你帶離開呢個大自然啦，我就唔會攞嚟用㗎啦。好，我而家趁有少少空閒嘅時間，去行下呢個營地。咁我哋就紮咗比較多草嘅呢一邊啦。咁其實咧，九嶺涌營地咧係有兩邊嘅，一邊就比較多沙，一邊就比較多草。我哋就紮咗比較多草嘅一邊。咁而家就行去多沙嗰邊，望下咩環境先。好啦，咁係咪呢度咧？唔係呢度，係呢度啦。好啦，佢呢邊就每一級就分得特別啲啦。嗱，廁所唔知睇唔睇到啊？呢度就係個旱廁，不過頭先經過都聞到少少味嘅，我就唔參觀啦。呢度咧就係都係啲沙地嘅地方啦，係偏沙嘅呢邊都係。呢度都係比較多沙地，好似自成一角啲，不過就密質質啲，好沙，我就唔中意呢邊。係啦，咁而家行緊出去海灘，我又中意我哋紮嗰邊多草啲，同埋即係一大片比較大啲啊。然之後咧，兩邊都係可以有路出沙灘嘅，一行就出咗嚟㗎啦。已經行咗出嚟沙灘，唔知影唔影到啊？阿瑪麗同埋阿洋葱嗰兩條友唔知係玩咩？可能玩緊狗爪螺，去直擊一下先。玩咩啊？個狗爪螺啊？你又冇工具，呢啲咪得咯？不過呢啲好乾喎，呢啲好乾喎，好乾啊呢啲。呢執好啲，呢執好啲。唔記得帶刀啊！而家翻去攞？冇喎，冇刀喎。去割咗咪割咗我幾粒，同埋嗰度幾粒咯。玩下啫嘛。你啲肉喺晒舊石度喎。唔係啊，紅色嗰啲咪肉咯，啲正常咧係咁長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即係去到呢度啊！你睇佢成功咗，你睇我嗰幾粒，睇晒。Sorry。呢啲佢割嘅，嗱呢啲係我嘅功勞。哇！耶！好耐冇玩過啦我。狗爪螺啊，好耐冇見啦！我哇，我真係唔錯喎，我覺得唔錯唔錯。呢個咧就係狗爪螺啦。咁樣咧就呢塊皮咧就唔要嘅，一就食呢度啲肉嘅啫。然之後呢度有啲毛毛嘅又唔好要嘅。哇！我都好耐冇食過啦。媽媽島嗰隻好甜嘅，呢隻好鹹。搣完之後咧，嗱就係食呢嚿肉嘅啫，示範食狗爪螺。好長嗰條掹出嚟。係啊，然之後咧裏邊咧會有啲黑色嘅毛毛嘅。嗱呢堆嘢咧就唔要嘅，喺呢度整翻個殼㗎啦。好食。呢堆都唔要嘅，咁係食呢嚿肉嘅啫。好多沙。鮮甜 perfect。今晚食呢個又係豬軟骨，又係常溫保存，懶惰嘅極致，再加埋又係呢個飯。哦，今日都有啲風啊，唔錯唔錯，涼爽涼爽，唔係涼爽涼爽，係有啲凍。夠鐘，值得。我試過舊嗰隻啊。哦。都幾靚。之後就係有肉嘅，係真嘅肉嘅。呢個係燒豬軟骨，
呢個都幾好食嘅呢個。我想問呢啲罐頭哎呀如果整熱佢咧，我可唔可以成個罐頭抌落啲水度㗎？可以。我就係喺咪度啊煲水，呢度冇水咧，跟住個罐頭擺呢度咯，個蓋。嗯夠㗎，夠㗎。好味因為我都係咁。好味。早晨啊，不過好不幸地，一朝早就俾嗰啲鋸樹嘅工人嘈醒。啊，想瞓多陣啊，好慘啊，難得瞓覺。佢哋晨早流流就喺度鋸樹，仲要喺我隔離鋸。而家幾點？而家係9點鐘咋，就喺度鋸。佢哋未到9點就已經喺度高談闊論地啊，有人啊咁樣。Oh my god！好，食早餐。我早餐係鹹牛肉加呢個我都未食過嘅，我估應該都好食啦，螺絲粉嗰啲嘢。好，煲水先。睇下咩環境先？呢個係有個脫水劑。隔一個大髀超涼，唔係好遠停係。做咩事？好舒服啊！但停唔到。叫做咩啊？叫做咩啊？哦，有個磚嘅喎。水多。好，呢個又係呢個攞出嚟啦。哦，之後就係好簡易嘅啫。好，3分鐘。食得筋先，需要用翻自己隻筋。不過咧，呢條拉鏈都係渣渣地，好易開啊！呢啲好易開嘅拉鏈就唔好攞嚟袋污水走啦。個樣都試下先，都香喎，聞到。佢有少少似嗰啲咩牛肉湯通粉嗰啲嘅感覺咯，都好味，唔錯，少少湯咁樣。好食得。好，而家咧已經係就嚟11點啦。我而家好鍾意呢個村長式嘅起營方法，舒服，唔錯。好，而家執下啲嘢先。12點，哇，曬得到啊！舒適，有涼風。又食新飯。呢個唔知咩飯。呢啲拉鏈係好，你啲美西嘅拉鏈係好好多。又係未食過嘅。哦，係有隻根嘅。有包粉，同埋例牌，都係嗰個乾燥。有菇嘅喎，好似有啲蛋嘅類型嘅嘢，好似幾特別咁啊！開箱呢個飯啦，又係對我嚟講係新嘅飯。噔噔，黃色嘅，好似有啲蛋絲咁喎，唔知係咪？有啲粒粒咁咯，有啲好似係咪蛋嚟嘅？好味嘅喎呢個飯，好味喎，好似嗰啲咧西班牙海鮮炒飯，係咪啊？唔知啊，總之係啦，嗰啲朋友菠蘿粒炒飯嗰啲朋友，係啊，幾好食啊呢個，好味，好開餐啊！仲有呢個魚啊，其實喺屋企立嘅，睇下咩環境。吞拿魚沙律啊，我都未食過嘅其實。佢話係吞拿魚沙律咯。唔知喎，又試唔試啊？沙律咪
咩啊？好食啊？好食啊？少少辣，少少辣啊？好香啊！係啊。呢罐嘢啱晒夏天食。哦，直情係朋友啦，佢兩個。根本就好夾啊個味。直情係朋友啦。唉，掂啦，懟晒落去啦。係啊。你哋冇撩到啲魚啊？下邊有魚㗎。直情係朋友喎，佢哋。哇！呢罐嘢好食喎。點啊？嗱，記住啦，係呢個啊，好食啊呢個。啱啊，掂啊，呢個好適合去露營食啊。好適合夏天食。係啊。哦，攞嚟夾麵包都得啦，呢個就咁。唉，得，全部得，車晒落去。你去露營係咁懶㗎啦，唔煮嘢食㗎。我係咁 hea 㗎啦。平時仲煮唔夠啊，仲要我煮？咁懶㗎啦，我係。好，開餐。好啦，我哋又執晒啲嘢啦。好啦，又準備撇啦。咩要入鏡啦？好啦，就係時候要同九嶺涌講拜拜，拜拜。今朝嗰啲漁護處嘅叔叔就係打晒呢啲草啦，兩邊啲草都打晒，原本呢啲都生到好密嘅都打晒，冇咁叢林咯。唉，好，行きましょう。上完無盡嘅樓梯級，而家係無盡嘅石屎路。而家係4點22分，好，返屋企。咪又係咁。影咗啦，影咗啦，完成。